人呢一世有一筆債一定要還，就係陰債啦。只要你投身嚟到呢個人世間呢，就欠着呢筆債嘅。好多人呢一世勤勤力力咁搏命呢做嘢，但係呢就成日呢感覺就儲唔到咩錢，亦都揸唔住機會，好似呢硬係爭少少運氣。其實呢就係呢一筆債呢，你仲未還啊！咁時間耐咗呢，就會無形之中呢慢慢開始影響你啊。事實上呢，再咁努力呢，好似都係瓶頸呢，就難以突破。家庭之中咧，都係有好多唔順心嘅事啊，正緣嚟咗咧，都好難長久啊。佢就咁樣一啲一啲咁咧，將你嘅福氣同埋好運咧，慢慢咁抽走嘅。除此之外咧，每一個生肖咧所獻嘅陰債咧，都係各不相同嘅。咁根源咧，亦都唔一樣，更加唔係話隨便一個人啊，隨便擺個爐燒啲元寶蠟燭咧，就可以輕鬆不還債啊。搞唔好咧，仲可能變成弄巧成拙啊！咁諗住事半功倍咧，建議你專業嘅事情咧，交俾專業嘅人去做。想知道你欠咗咩債，應該點樣還？喺評論區嗰度留言888，我嚟話你知啦。